我知道你中意食豬，但係我又知你中意食豬，但係有冇諗過用燒味嚟做沙律咧？我哋做呢個沙律咧，全部嘢都係自己做嘅，包括埋呢個沙律醬汁。即係我研究咖啡30多年，我覺得製作咖啡最好能夠把咖啡的香味、口感、層次、aftertaste 表現得最好的是這個。鹿味天地，星期日晚上8:10。